珍惜每刻，擁抱生活，喺簡約中揾到心靈嘅幸福。有一次咧，我咧就同我小朋友行街喎，咁嗰陣時咧大概咧6點到啦。咁行下行下嘅時候咧，突然間咧我仔咧就同我講，就話啦：爸爸，我好想咧就飲珍珠奶茶咁。咁我咧就覺得，哇！咁6點幾咁啊，走去飲珍珠奶茶咧咁同埋即係第一飲咗之後咧，咁啊嗰晚瞓唔着，咁啊好麻煩噶嘛，係咪？咁第二就係6點幾咯喎，咁啊跟住咧就要食飯噶啦嘛，飲完珍珠奶茶咁啊一定係食唔落飯啦咁所以咧嗰次咧我就同佢講就話啊唔好啦，就係食飯啦，唔可以飲珍珠奶茶啦咁樣。咁點知咧我小朋友咧突然間咧就好情緒激動咁就同我講啦，咩都唔得，都唔俾咁樣咁喎。咁我聽咗之後咧，我開始咧有少少氣憤啦，就同佢講啦，就係話：你而家幾點啊？你知唔知啊？咁我仔就話啦：6點咯咁。跟住我同佢講話：6點啊，滯咗個胃，你邊度食到晚飯啊？跟住我仔就話：我梗係食到啦，食到2碗添啊！咁我嗰陣時咧，我已經開始咧感受到咧，即係我有一份氣咧，就喺個丹田嘅位置嗰度咧，就預備咧就拱上嚟咁樣。我發現啦，我開始講嘢咧，開始都奇怪啦。我就問我仔就話：你知唔知啊？一杯珍珠奶茶幾錢啊？咁樣。跟住我仔就話：廿零蚊咯咁樣。我就同佢講我話：你俾廿零蚊我沖夠8杯俾你，飲到你肚屙得啦咁樣。咁跟住咧，我仔咧跟住咧就即係估埋泡腮啦。咁然之後好勞氣咁樣咁咧，跟住就喺度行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咧就意識到，咦，其實會唔會可能我自己嘅表達或者可能我嘅溝通可能咧有問題咧？啊，究竟係因為咧即係我自己嘅勞氣，所以令到我說話究竟出咗問題啊？定係我個說話嘅技巧啊唔能夠可以清楚表達咧咁樣？啊，今日咧好開心啊吓，咁我又邀請到呢一個咧，即係我嘅老朋友啦吓。咁咧，如果你之前聽過我哋嘅podcast 的話咧，你應該咧都聽過佢嘅分享嘅啊。咁呢個朋友咧就已經係一位多年嘅經驗嘅親子專家吓，咁佢咧亦都有5年全職爸爸嘅經驗啦，咁亦都喺唔同嘅學校啊、大專裏邊咧都分享一啲嘅親子管教嘅。講到呢度，我相信你應該都知道我今日咧再次邀請邊一位嘉賓啦，就係余國健，即刻歡迎你，歡迎你，歡迎你。喂，大家好啊，Chris 你好啊，多謝又有機會啊，喺度同你喺度對談下啦。點算啊？我嗰次個經驗啊，你可唔可以咧過翻啲兩招俾我？點樣可以同我孩子可以溝通好啊？嗱，我相信好多家長都好似我咁樣咁嘅吓，即係一方面咧，我哋梗係希望可以教好佢啦，即係有一啲地方啊，即係唔想佢咁做咁樣。咁但係事實上佢嘅回應咧，又真係咧令到我哋有時好氣憤嘅喎。即係有時啲家長都會同我哋講，就係話：喂，我好聲好氣同佢講，佢一嚟一句，跟住咧就得埋過嚟咁樣，我真係興噶嘛，人係有情緒噶嘛，喂，怎麼辦啊？唉，好正常啊，尤其是生活喺香港啊，咁生活緊張，跟住我哋做家長啊，梗係想分分秒秒都想管教得好啊，係咪啊？所以管教上身，就其實有時係忘記咗咧，我哋都要有一個好嘅關係，同佢連結咗，先至佢會明白我哋背後嘅原因啊，先至會受我哋影響而改變嘅行為啊嘛。不過我哋下下梗係即刻停止佢、制止佢，跟住就話唔得，咁係最簡單。係啊，真係呢個最簡單啊！呢一個，我記得咧，你有一招咧，就好似近呢幾年好多分享嘅喎。咁咧就係一個叫做善意溝通啊。咁咧就好多家長聽完之後都覺得好殺食啊！可唔可以過兩招俾我哋即係今日咧嘅聽眾啊？係，我都慢慢學緊啊，一路教一路學啊。其實咧，今日講善意溝通呢個，大家可能都唔陌生嘅。尤其是呢幾年嚟到香港啊，呢套嘅理論，咁啊，有啲人叫非暴力溝通啦，有啲人叫善意溝通，其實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就係我哋溝通嘅時候咧，冇同自己好好連結啊 connect，亦都冇同我哋嘅仔女啊，或者家人或者其他人好好連結啊。咁所以有陣時我哋一出口就好多語言暴力啊，咁跟住咧就大家咧就係
陷入呢個泥沼當中，喺度互相爭拗啊，或者喺度互相辯駁啊，你錯咩？唔係喎，我錯咩？又唔係喎，咁樣大家就喺度掛住講道理，就冇真正去感受下對方嘅情況啊、感受啊，同埋亦都冇好好連結自己點解，譬如好似頭先你講。係啊，點解你唔想佢飲珍珠奶茶啫？咁你個表面原因就係話，喂，你咁食唔到飯啊？一陣好貴啊！咁細路仔可能覺得呢啲理由唔係理由咯。我食到兩碗飯啊，有幾貴啫？我自己俾利是錢咯，咁係咪啊？我仔真係咁樣噶，試過有一次咧，即係咧，我一打開個雪櫃咧，我發現咧，我雪櫃裏邊有7蚊啊！咁啊，點解咧？咁樣吓，咁啊，後來原來我發現咧，就係我大仔啦吓，攞咗我咧雪櫃嗰盒嘅檸檬茶，咁但係可能咧有少少過意唔去啊，跟住咧就放翻7蚊喺裏邊喎。OK，哇！但你個仔係有啲家長就同我哋講啦，喂，真係我好聲好氣咁同佢講，但係唔知點解可能咧有個反應就係啊，點解咁激烈嘅咧？咁樣究竟係我問題啊，定係即係個仔嘅問題，定係點樣樣咧？其實真係。但係其實有陣時我哋都以為係好聲好氣，但係細路仔咧越大咧就越想自主。有陣時我哋用理由去說服佢，其實佢未必接受嘅，只不過係有陣時怕你啦，或者你有陣時因為獎罰令到佢哋咧就範嘅啫。咁啊，但係你個仔開始大啦嘛。我有錢啦喎，擺低7蚊，咁你冇得話我咯喎，係咪啊？你俾得係錢我使啦，啊，真係。係啊，同埋我又食到兩碗飯啊，咁你冇嘢講。咁所以有時家長去到呢個位咧，我諗要翻去自己嗱，譬如善意溝通講4樣嘢啦，就嗯，係我哋要用觀察去代替評價，咁亦都要去同理小朋友，就唔係真係歸講道理。同理嘅時候講佢嘅感受需要啦，咁第三咧就會連結下自己，又同自己嘅感受需要對下話喎。咁嗯。最後一樣嘢就係以請求代替要求。咁我哋其實4樣嘢咁多，我哋又講唔晒噶喎。咁今哦，次咁啊，不我哋講。如嗱，我可以邀請多幾次你上嚟同我哋啲家長分享嘅啊。不好啊。過就今日先講咗，不如第一樣先啦。啱啱聽到你講嗰個即係觀察同埋評價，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啊，觀察，其實我每日都觀察我個仔噶啦，吓，即係佢喐下條尾，我都知佢諗緊啲乜嘢啦。啊，咁但係所謂嘅觀察，其實同評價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吓？譬如咧觀察，淨係咧唔好加鹽加醋，自己客觀描述你所見所聞即係咩意思啊？譬如佢喺度周圍擺啲玩具，又或者佢咧就倒啲嘢濕晒，咁你第一句埋去咩叫觀察啊？觀察咪講我見到你倒瀉咗啲嘢，或者我見到啲玩具咧擺到喺成個客廳嘅4個角落頭啊、台啊都見到啦，咁樣，咁呢啲係觀察咯。係咪？啊，我咁啊，但係好似作文咁喎，而家。係啊，係啊，其實咧好難講得出呢啲說話噶，因為咧你一見到你就落咗個判斷噶嘛，係咪啊？通常我見有啲家長就係話：你好快啲放好啲玩具佢啦，即係你如果你再唔放，我就收咗佢噶啦，咁樣噶。咁其實呢個係咪咁咪算啦。觀察啊，定係評價呢個呢個？呢個其實就唔係觀察咯，你係命令啊，係咪啊？即係你好收埋好佢啦，如果唔係我就點點點咁呢啲咯。係，咁啊，就算你嘅說話係溫和，但係你嗰個言辭都有少少係嗰個逼令啊、要求啊咁啊。係，咁所以如果用觀察嘅說話就係話，我見到啲玩具放喺梳化同埋嗯，台面已經有2個鐘頭，距離食飯仲有5分鐘。咁哦，就要話個事實俾佢聽，而家我預備5分鐘之後咧，要攞啲飯餸出嚟，但係冇位擺，你係，唔會咁講嘢噶，不過係係啦。咪好唔正常啊？同埋我覺得要個觀察能力可能都比較強先至得喎，真係，即係要自己嗰啖氣咧，真係要處理好好，咁然之後跟住先至可以有心機或者心情咧，然之後跟住去講啱啱講啲嘅説話喎。係啊，所以其實第一步咧，你想用善意溝通，你要講觀察嘅說話咧，就係你要先處理好自己裏邊嘅情緒，即係盡量俾自己可能深呼吸1-2啖氣啦，先講咯。如果唔係咧，你一見到就講咧，呢個叫反應。
就唔係即係我哋而家講觀察嘅說話係一種回應，即係要用個思考腦多啲。因為我一般咧香港家長好急啦，或者我香港嘅工作文化、社會文化都係好快嘅，一見到嘢話，喂你又遲到，喂你又倒寫嘢，哇你好論盡喎，喂你次次都係咁嘅，你冇一次會主動做功課嘅喎，有默錯啊？哇你真係成日咁，我未見過你乖啊！嗯熟唔熟，OK。悉啊？係有時我哋可能出街啊等等嗰啲都係嘅，即係我發現我哋身邊而家好似都好多人好敏感啊嚇，即係可能係唔小心阻一阻你啊，或者停一停，跟住已經哇個反應已經係好大嘅，基本上。係啊，因為其實我哋自己都帶住好多壓力啊，同埋帶住好多情緒啊，同埋我哋帶住以往好多嘅即係即係以往對你嘅判斷，譬如我覺得你係一個論盡嘅人，或者我覺得你係一個懶豬，或者覺得你係一個好被動嘅人，咁所以當一見到你又係咁嘅時候，咪啲火咪嚟咯，積積埋埋，喂你又唔做功課啊，喂你又喺度食糖啊，喂你又唔問我攞手機啦，你又喺度玩機，就算兩公婆都會啦，係咪啊？喂，你又咁夜瞓啊？你又趴喺度玩手機，嗰啲其實係語言暴力嚟嘅。啊，咁我覺得係啊，好似而家學緊另一種語言咁樣樣啊，即係唔係嗰啲咩外語啊等嗰啲，而係好似學緊另一種即係一種正面文化，又或者可能講緊一個新嘅語言啦吓。係啊。其實我哋唔慣咁講嘢，因為我哋通常會 skip 咗，即係會唔會用一個平鋪直敘去寫文，可以描寫文咩？我見到一棵樹，行過一條路，你唔會咁噶嘛？但係當你一講觀察說話嘅時候咧，其實就唔會引起對方即刻反擊或者反駁啊。譬如話，喂，你次次都係咁嘅，又唔問我開雪櫃，跟住可能個小朋友話，我上次問咗你嘅，幾時啊？前日咯，即係你會惹嚟一個位俾佢入。所以有陣時係我哋講嘢咧，就係點解佢會入你個位？因為佢俾你話咯。係咪啊？俾你話嘅時候，你一定會好多時咧。頭先你講嘅嗰啲說話咧，我哋唔慣講，因為我哋有陣時好急啦，同埋一見到我哋就即刻有一個判斷噶嘛。咁我哋唔會好聲好氣，就原因就係因為日日或者經常發生嘅嘢，我哋就唔會再喺度慢慢雕琢嗰啲言辭去講嘅。但係越係咁咧，就引嚟對方反抗咯。嗱，譬如阿 Chris，我舉例啊，譬如太太同你講，喂，你又唔執好啲鞋啊？咁你如果唔忿氣嘅時候，你會點啊？喂，你嗰啲衫咪夠未執好啦，係，我應該都可能會咁樣反駁嘅。或者啲小朋友啦，你話佢，喂，你又喺度瞓喺度用手機啊，咁佢又話咧，琴日媽媽都係咁話，即係佢哋會揾位駁翻你，即係嗰種即係唔忿氣啊嘛。咁所以語言暴力就係咁嚟。所以你頭先講啊，喺街嗰度咧，而家大啊，家好容易好燥嘅，係咪係啊，啊？即係啲乘客又好啦，車長又好啦。係啦，係啊，係啊，冇錯，係啊。係咪啊？咁即係大家你一言我一語，所以嗰暴力語言就會互相陷入個泥沼嗰度咧，大家都污糟嘅。開頭你就想話人哋唔好，跟住人哋又駁翻你嘅時候，你自己緊有啲嘢俾人話噶嘛。咁所以咪係，如果一家人裏邊就會好容易牽動咗大家嘅情緒，就變咗冇針對件事咯。或者係。冇針對你原本想佢唔好飲珍珠奶茶咯。即係所咁以，即係有時可能譬如見到一啲小朋友打機，咁可能啊，我見到你已經玩咗啲電子產品2小時啦，咁樣咁。冇錯，冇錯，係啦，嗱，譬如頭先，嗱，我再講啊，譬如我見到你玩咗手機2個鐘啦，咁嚇，可能佢話玩，我唔係玩啦，我睇片啊，咁佢都有喎，咁所以咧，係喎，咁點啊？咁點啊？我見你用咗手機已經2小時，哦，用咗手機已經2小時。還未見到你開始做功課咁咯。哇！我突然間覺得自己都變咗一個文人啦。不過你未必用我嘅嗰啲嘅字眼嘅，用你自己覺得舒服嘅字眼咯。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仔冇洗碗，啊，咁已經擺咗喺個星盤3日，咁你哋可以鬧佢。喂，你又話應承我洗碗，你又唔洗碗啊？你咁樣冇信譽啊？點信你啊？咁你可以鬧嘅。咁但係啊，我嗰下覺得我仔已經18歲啦嘛，如果佢駁你話我應承洗，冇話幾時洗啊？咁哦，你以後唔好叫我洗啊！以後我咩都唔做啊！咁你仲更加 O 嘴係咪？青少年啊，我諗阿係 Chris 你好冇錯，明白啊！係。你話你仲未做功課啊？佢話咁你再話我咪唔做咯，而家瞓覺啦，因為夜啦嘛，咁係咪啊？
哦，我今日都學到嘢嘅，係咪啊？嗱，所以我後來點講咧？咁啊，我就影咗相咧喺個手機嗰度，喺臨出門口酒店影咗相，影咗即係個星盤嗰啲碗，跟住我就寫個信息俾佢，就係話碗在星盤已經3天了，然後就冇 emoji 嘅，係我客觀 emoji 都描述。冇嚇，即係俾佢知道咧就好明確咁樣嘅嚇，即係好清楚咁話俾佢聽咁樣啊。係呢句事實，我又冇怪責你。咁但係咧，你知唔知啊？以為係得啦，善意溝通嘅觀察應該都可以有啲嘢效用啩？點知去到5點，佢都係已讀不回喎。傍晚咯喎，咁但係我話係要食飯㗎，咁咪要問下啲仔女食咩飯先。跟住我就影咗個菜牌，點知我大仔都唔夠1分鐘就乾炒牛河喎。哎呀！咁唔應我洗碗仲乾炒牛河，我真係嗱嗰次我雖然觀察咗，但係8個鐘佢都冇回覆我，咁我就由此嚟話食飯就洗碗先啦，咁啊寫俾佢，點知佢都唔夠一陣，我都未寫完，未 send 俾佢，佢就即刻輸入中喎，咁我等啦，等咗一陣之後咧，哇好彩我冇 send 嗰句即係鬧佢嘅說話啫，佢話。爸爸，我而家去洗碗，哇！我嗰下心都涼埋，我即係話多謝合作，乾炒牛河等緊你咁咯。嗱，所以頭有意先你思喎，真係啊！原來可能都要啲時間要等一等嘅，即係都唔可以太心急嘅，係啦。係啊，你一等咗8個鐘啊，仲要食埋仲要寫埋乾炒牛河。嗱，所以嗰隻阿 Chris 你諗下，嗱，我又俾個功課你啊。好啊，如果你個仔嗰次話我想飲珍珠奶茶，係咁你可以點樣客觀地講？客觀地講啊，OK，係啊。又唔可以有理由喎，OK，係啊，咁但係你要反映俾佢聽，其實我聽見你頭先講，即係話就嚟食飯啊嘛，仲有幾多個鐘食飯啊？嗰陣時仲有可能1個鐘係啦，6點啦，還有1小時就食晚飯啦，係啦，還有1小時就食飯了，咁係咪啊？咁佢話，咁佢就要引發佢講啊，佢話咁又點樣啊？咁你就先至再講，譬如第2步我哋一陣翻嚟再講點樣同理佢啦，係咪啊？有第2步嘅，即係而家咧就先叫做打開個話匣子即係大家起碼都願意去傾，願意溝通先咁即係起碼唔會正如啱啱阿 Jacob 你所講嗰個即係變咗一個反應即係我哋其實一個適當嘅回應咁等佢知道咧究竟係即係大家心裏邊咧係諗緊啲乜嘢咁樣，最重要就係一個觀察，描述事實，就唔係一個嘅評價咁樣樣啦係啊，因為你話到俾佢聽，佢就會叮一叮係喎，咁嗰個感覺咧就係你唔係話我，所以我就可能冷靜去回應你咯。如果唔係我就話翻俾你聽，咁點啊咁樣，係咪啊？係好今日又學到嘢啦即係起碼唔好咁大反應先OK，係呢個以觀察代替評價 OK 咁呢個咧我哋第一樣我哋咧學習到嘅東西。以觀察代替評價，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做家長好快就俾評價仔女嘅。譬如我哋會話，喂，你好慢啊，快啲啦，或者話你咁論盡噶，小心啲啦，或者你咁樣啊，咁污糟啊，或者你咁馬虎啊，你咁求其啊，你咁冇記性啊，咁通常俾咗啲 label 呢啲標籤咧，細路仔就好反感。咁所以我哋觀察就係撇除啲標籤，淨係講今日嘅事實。同琴日同以往冇關係嘅，就唔好話你次次成日啦，冇一次你乖啊咁呢啲咯，即係唔好翻舊賬，係咪啊？係啦，唔好翻舊賬，此時此刻你見到乜就講乜。係，OK，好，我哋又學到嘢啦好，咁我哋今日就學咗呢個以觀察代替評價啦咁咧就呢個只係打開話匣子啫咁究竟點樣可以咧真係能夠善意溝通咧？咁我知道咧就有第2招嘅，咁我哋咧就下次咁再同大家去分享。好，咁下一集再見大家，好，拜拜，拜拜。